果會係點？我哋繼續開庭審案。講你就叻，做你又夠唔夠膽做啊？未見過咯。我仲有隻一黃三後，有冇興趣？輪到我啦，周雪彤，除底褲嚟睇下先啦。即係睇鹹碟咯，又平又刺激，唔使推嚟推去啦，上我屋企啦！上集講到初中女生彤彤喺學校旅行之後，邀請男同學翻屋企睇色情電影。喺色情電影嘅影響下，彤彤竟然仲主動提出同4位男同學一齊進行性行為，大搞 5P 性派對。好過癮啊！真係冇介紹錯喎，彤彤啊！喂，係咪好玩呢？係啊係好玩，但係你唔好阻住先啦，真係爽嘅。我平時啊都係匿埋間房度睇啊，仲要戴耳筒喎，邊有依家咁冇 feel 啊？哇，齋睇就話正，叫你做埋你咪頂唔住？做，哇，唔係唔敢啊嘛？驚你啊？做咪做？咁你哋咧？我哋咁多個一齊。喂，玩5P唔係驚啊嘛？行啦，驚咩啫？彤彤同4名男同學就喺睡房入邊大搞 5P 性派對。喺呢一刻，佢哋以為呢件事只要佢哋唔講出去，就唔會有其他人知。但係世事往往充滿巧合。誒，威哥，咁早放工，不如打翻4圈啊！係啊，唔打啦，趕住翻去買餸煮飯。今晚同我女人撐台㗎。又買餸啊！唉，真係服咗你啊！你知啦，平時翻嚟街市都冇乜餸買嘅，今日早收啊嘛，買條游水海鮮翻嚟。我個女人好嘴刁㗎。唉，你真係24我老豆嘅啫。好啦，唔同你講啦，我翻去先啦。OK，拜拜。如果唔係事主彤彤嘅父親提早放工，早咗翻屋企，相信呢件事件唔會被人揭發，而4名被告亦都唔會知道自己所犯罪行嘅嚴重性，亦都唔會為自己嘅行為負上責任。彤彤啊，阿爸翻嚟啦。好，彤彤啊，老豆8點先翻嘅，我點知啫？咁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彤彤啊，係咪喺房裏邊啊？開門啦！開門啊！彤彤喺而家入邊做咩啊？開門啦！開門啊！開門啊！喂，點算？你做咩？我搞我女！唔係啊！你送走啊！走啊！你班衰仔！彤彤同4名男同學就衣衫不整，連跑帶跌咁樣衝出屋企。佢哋係一直咁跑，直到跑唔喐，先至停咗落嚟。喂，點啊？今次咁樣，你老豆真係報警㗎？冇啊！你講你老豆啊！冇得警我，唔坐得監啊！坐得死緊㗎！坐監我老豆一定打死我㗎！而家點算啊？唔好嘈啦，你哋唔好生人唔生膽啦。嗰個我老豆嚟㗎，佢點會咁樣對我啫？喂，唔係啊話，男人老家喺度流馬尿。你哋翻屋企先啦。喂，早知呢單嘢唔好同人講啊嚇。我老豆嗰度，我搞掂佢咯。走啦走啦走啦。我哋首先係將搞掂啊！走啦。你啊，係咪真係得㗎？得㗎，走咯。哇，咁靠晒你啦！有咩打俾我啦？喂，家姐，我今次死緊啊！你一定要幫我啊！彤彤，咩事啊？你唔好理啦，你幫我死俾你睇。喂，彤彤。
好明顯，案件中嘅女事主先至係成件事嘅始作俑者。雖然被告嘅行為係犯法，但係佢哋都係喺受到事主嘅教唆以及一時好奇心驅使下，先至會犯案。4名被告嘅行為相當幼稚，打算藉住同彤彤性交而獲得同輩間嘅認同以及滿足感。而當被彤彤嘅父親揭發之後，仲想繼續逃避責任，懇請法官大人判處被告罪名成立，否則會為社會帶嚟壞榜樣。